大家好，咁好高興啦，今日咧可以喺度同大家咧分享咧一啲最新嘅AI 嘅技術啦，同埋咧喺 Microsoft 365呢一個 version 入邊咧，同大家以前用開嘅 Microsoft Office 究竟又有啲咩分別？點樣可以善用佢，然後幫我哋咧早啲收工咧？咁今日咧我又同大家咧分享好多呢啲唔同嘅技巧啦。咁咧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去睇一睇嘅咧就係、大家咧當然咧就成日都聽到 Office 呢一樣嘢啦，喺好多唔同嘅揾工嘅 requirement 入邊啦，咁甚至乎你見到咧坊間而家考試咧 interview 咧，其中 Excel、Word、PowerPoint 咧個考試一次比一次難。我見到好多我哋上堂嗰啲同學仔咧，佢哋都翻嚟同我講翻嗰啲考試題目應該點樣答啊咁樣。咁咧有啲題目係都幾難嘅問得，例如可能去到 XLOOKUP 嘅第6個項目啊，亦都會問咧可能點樣喺 Excel、Word、PowerPoint 入邊咧去用 AI 去幫到公司去做一啲嘢咧。咁甚至乎咧，你見到大家都見唔少啦，話咩介紹個新同事咧，直頭都唔係人嚟㗎啦，係 AI 嚟嘅。OK， 好，咁咧呢一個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其中咧，我哋咧就要認識一個咧，就係 Microsoft 365呢一個 Copilot 嘅。好啦，咁我哋咧平時咧喺我哋用嘅時候咧，你可能啦，而家咧你去開平時你嗰個 Windows 嘅時候咧，可能已經見到㗎啦，因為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免費嘅一個 AI 嚟嘅。咁呢個就係 Copilot。咁但係咧，佢其實咧而家已經食埋落去咧你嗰個 Microsoft Office 入邊。所以咧，如果而家大家咧係新買一個 Microsoft Office 啦，又或者翻到公司入邊咧，你乜都冇做㗎，你就咁熄咗部機開機咧，你就已經見到咧 Copilot 喺入邊㗎啦。因為咧商務版咧同大家用開嘅家務版又唔一樣，所以你屋企買到最勁嗰個咧，你都發現咦點解同公司嗰個 Office 好似有少少唔同嘅咧？因為企業版嗰個咧又有啲唔一樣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 Copilot 咧就已經食咗落去咧呢3個軟件入邊，而其中咧一陣間咧，你會見到咧好似喺 PowerPoint 入邊啦、張圖啦、張相啦、張字啦，全部佢一手包辦晒，根本乜都唔使做，撳幾個掣咧，佢就已經 gen 晒出嚟。咁所以咧呢個係完全係翻天覆地嘅一個應用啦。好啦，咁但係咧喺 Office 365入邊咧，你會見到我哋就會一路去 gen 嘢啦，但係咧 AI 就周街都講㗎啦。咁但係實際做嘅時候又有啲咩要注意咧？你可能亦都諗到啦，我哋而家免費啊，就咁喺我部手提電話入邊啊，可能都有5、6個 AI 啦。咁做咩要用呢一個 Copilot 嘅咧？點解我哋要特登去理解佢咧？原因好簡單，因為公司入邊咧未必俾你用你手機入邊用緊嗰啲 AI 嘅。咁因為咧喺公司入邊咧，大家最注重嘅就係安全性，同埋當然啦，平都係一個重要嘅因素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食埋喺本身個 Office 入邊咧，喺成本控制同埋嗰個安全性控制咧就會好啲。所以點解咧？大家翻工 interview 俾人考得多咧，反而會考 Copilot 嘅。OK， 好，咁所以咧翻到去咧有陣時可以準備下。嗱呢個咧又唔使錢喎，你咧就咁翻去撳呢一個 Windows 入邊咧。你一 click 落去咧，你就已經即刻咧就會開到呢一嚿㗎啦。OK， 好嗱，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嗰個 Copilot 啦。咁咧另外啦，用 AI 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其實會經過好多個問題嘅。咁頭先我講啦，中間咧我哋會有啲安全性嘅問題啦，然後咧又可以接駁翻落去咧我哋嗰個 Office 入邊。所以咧你喺Excel 入邊嘅話咧，我哋係咪可以寫好多程式碼？好啦，嗱，而其中咧喺 Excel 入邊寫程式碼咧，就係我哋咧其中一個成日都會去做嘅嘢。而咧以前咧要上好多個 course 先至做得到嘅嘢咧，而家咧我哋係撳個掣咧就做得到咯喎。嗱，點解啊？因為咧我哋上面 Excel 呢度咧有一個開發人員嘅。呢個開發人員入邊咧，你見到呢度有個叫做 Visual Basic Editor。咁樣嘅話咧，開咗入去之後咧，呢一個位咧，你就可以去寫好多程式碼㗎啦。而咧以前咧，我哋就要真係落手逐句去打啦。咁呢個就學習上絕對需時嘅。OK， 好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唔需要㗎啦。你只要咧叫個 AI 咧去 gen 任何 code 咧，咁你貼落去就咁 copy and paste 貼落去，跟住咧撳個 run 掣咧就已經可以加速做得到啦。
嗱，咁呢一度咧，我就俾一個例子大家睇下，你就明點解我話咧呢個可以大幅咁樣咧提升我哋做嘢嗰個速度啦，同埋點解可以早啲收工啦。嗱，呢度咧有一啲舊嘅資料啦。咁咧我哋有好多啲公司喺我哋嗰度做培訓啦。咁啊，所以咧外邊有好多 interview 咧，你見到有陣時啲題目都幾似我哋上堂嗰啲 material 嘅。好啦，咁啊呢個咁有啲基金公司啊咁啦去做 training 咯喎。咁佢哋咧啲同事咧就提起一個問題啦，就話我哋咧日日咧都要將啲恒生指數啲資料咧就要下載落去個 Excel 度，然後咧就要計一大堆嘢嘅，又計回報率啊，又計風險啊，計好多好多嘢。咁但係個問題嚟啦，嗰個同事咧一日就要做3次。每次都要做2個鐘。嗱，點解咧？開市做一次，食晏又要做一次，收市又要做一次。咁啊，每日咧就要做3次，咁就搞咗佢咧好多個鐘咯喎。OK， 好啦，咁咧佢哋就問啊，有冇得快少少可以做完啊？咁我就可以有留翻啲時間咧，先至做其他嘢。如果唔係日日咧都俾呢一個 worksheet 咧就困咗佢咁多個鐘啦。OK， 好啦，咁咧嗰個快嘅方法就係咧喺後邊咯噃，我哋咧就可以咧寫滿晒咧一啲程式碼嘅。嗱，你見咧呢度啦，我哋可以有好多呢啲 module 啦。嗱，咁以前啦都有一句啦，以前就真係要逐個自己慢慢手寫嘅。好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唔使啦，我哋叫 AI 寫就得㗎啦。咁所以咧你只要咧話俾個 AI 聽，我而家由 A1 去到呢度 G51咧就會裝晒啲資料，然後再叫佢去做一啲分析嘅話咧，咁佢就會嘔晒啲曲俾你㗎啦。咁然後咧咁我就有2個掣咯。咁呢度咧，我就整2個掣啦，好簡單啫。一個就係 run， 一個就係 reset， 即係 clear 咗佢。好啦，咁所以咧，我只要咧去呢度啦，一 click 個 run 掣咧，做完啦。咁佢嗱呢度呢啲唔緊要嘅，因為佢呢個唔係我嗰部電腦咧，有陣時會有少少啲版本問題。但係咧，你見呢個咧，你見已經即刻做完㗎啦。咁頭先咧本身咧係咪好原始嘅資料啊？咁你見佢係咁跳係咁跳係咁跳咧，就係背後嗰啲程式碼咧就去逐個步驟去執行啦。原本2個幾鐘嘅嘢咧，我一撳咧佢就已經做完咯喎。好啦，咁啊當我而家咧就朝早做完啦，咁我食晏啦。食晏嘅時候咧，咁我就撳個 clear report，咁啊還完咯喎。咁然後咧呢一個我頭先講係咪一啲網上面嘅資料啊？嗱呢個咧咁我哋咧喺我哋啲課程入邊又會教嘅。喺呢個咧我哋嗰個資料入邊咧，你見可以咧從 web 嘅。所以咧，你可以咧喺任何一個網頁入邊咧，就可以下載資料㗎啦。咁咧，我哋啲同學咧就嚟自好多唔同嘅行業嘅。咁有啲咧可能就會要睇天氣嘅，可能做一啲船務啊咁樣嘅。咁可能咧佢就會咧貼咧天文台嗰個網站落去啦，然後咧就每日咧就即係更新攞9日嘅天氣咁樣嘅。OK， 嗱咁所以咧你可以上網去攞任何資料啦。咁但係我呢一個 case 就攞咗啲股票資料咁啦，咁你亦都可以更新嘅，不過我呢度就冇上網，我就唔更新啦。OK， 咁你一 click 更新，咁然後咧到時咧翻到過嚟有新嘅資料，又撳 run 咧，咁佢就會自動咧就會又做好晒咯喎。OK， 所以咧一日做3次，每次2個鐘嘅嘢咧，咁就變咗撳3個掣就已經做完啦。OK， 好啦，咁啊當然啦，所以咧其中一個秘技就係咧我哋就唔一定要話俾人聽我用緊 VBA 啦嚇，咁啊呢個另一件事啦。咁樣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騰空咗好多時間咧，可以慢慢去做翻一啲其他嘅嘢啦。例如我哋就可以用翻啲時間咧，就花喺一啲更加花時間嘅嘢咯。例如咩咧？例如 Word 啦。好啦，咁如果咧我有個 Word 嘅，好啦嗱 ，Word 同 PowerPoint 咧又係咧其中我哋好多時咧都需要花好多時間嘅嘢。嗱，如果咧你係用緊365版本嘅話咧，你會發現咧入邊咧就有好多呢啲靚嘅 template 咧可以直接用嘅。而咧呢個咧又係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一樣嘢啦。而家咧喺外邊咧，其中我頭先提起啦 ，Excel 嘅話咧就當然就會問好多關於入邊嘅應用上嘅嘢啦。咁啊點樣新式啲嘅就會問埋 AI 點樣可以用到 coding 去幫你 run 頭先嗰啲 Excel 嘅嘢去加速啦。但係咧 Word 嘅話咧，亦都係咧外邊咧經常性去考嘅一個 topic 嚟嘅。咁咧其中咧就係呢個啦。而家外邊咧最興嘅就係咧直接 print 呢一張紙俾你，然後俾半個鐘咧就叫你整翻份一模一樣嘅嘢出嚟嘅。好啦，咁樣嘅話咧，我哋又要咧知道入邊嗰啲細節位啦。咁其中好似呢啲啦 ，insert 入邊嘅 table 咧，
點樣將佢用透明嘅表格，然後咧就畫翻呢一個殼出嚟先，然後入邊啲字咧唔打㗎啦，全部咧就叫 AI Gen 啦，好唔 OK？咁所以咧我哋咧雖然咧 AI 好方便，就算入邊啦，我要整份30幾40頁嘅 report 咧，以前打字梗係花最多時間啦，咁而家咧 AI 就可以幫我打晒啲字，但係入邊咧呢啲咁嘅藍色線啊，呢啲格仔啊，呢啲位咧下邊呢啲，譬如話啦，呢啲技能啊。咁呢啲位咧，我哋都係要自己慢慢執嘅，因為始終 AI 咧就 gen 唔到嗰個 formatting 嗰個位出嚟。好啦，咁所以咧呢一 part 嘅話咧，咁我哋又可以咧去咁樣去 gen 㗎啦。好嗱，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度啦。咁我哋咧就會去用佢咧去幫我哋去 gen 好多唔同嘅細節啦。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又會衍生出嚟咯。頭先啊，我哋係咪可以咧寫到嗰啲好快嘅程式碼出嚟啊？好啦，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好精準咁叫到 AI 去用呢？嗱，大家啲手機大家都應該裝唔少 AI 喺入邊㗎啦。但係咧，你都可能試過問佢一啲問題咧，佢未必答咗係同你一模一樣嘅嘢嘅喎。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 啦。咁我哋點樣去問一個問題可以 guide 到AI 咧，去真係答翻一啲我要嘅答案嘅咧？咁其中咧其實我哋有4大項目嘅喎。所以咧，你下次咧嗱，或者咁一陣翻去試下玩下手機嗰個 AI 咧，你就已經可以試到㗎啦。OK， 好啦，嗱，咁我哋咧首先咧第一步咧，你要先問咗佢咧，你要嗰個目的係乜嘢先？譬如話啦，我而家咧就係想整一個 Excel 嘅 VBA 嘅，咁我哋就話俾佢聽咧，我係要 gen 一個 VBA code 嘅。然後咧第二樣咧就係嗰個背景啦。咁譬如話，好似我哋頭先咧嗰個 Excel 檔案咁樣，好似呢度啦。我哋頭先咧本身咧係咪有呢一堆數據啊？好啦，咁所以咧第二 part 咧就係呢一個咯。我要話俾佢聽個背景啦。我就咩意思咧？即係話俾佢聽咧，第一行係標題嚟嘅，然後咧我係由 A1 咧就落到去 G51咯。咁所以咧，我喺呢一度咧，我就要話俾阿 AI 聽啦，個背景啦，你要做啲咩啊？咁我就話俾佢聽咧，就由 A1 咧就去到 G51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嗰個數據嘅背景啦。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話俾佢聽，呢個先係最重點，就係咧我哋個期望咯，個 expectation 啦。OK，嗱呢個反而先係成個 AI prompt 咧打最多嘢嘅地方嚟嘅。所以咧，你想佢最後出啲嘢係咩樣咧，就要喺度話晒俾佢聽啦。好嗱，咁其中咧一樣重要嘅嘢就係頭先咧，我哋呢度啊，係咪話俾佢聽咧？就喺呢個範圍度攞啊。好啦，咁其中一個期望係咩咧？就係要話翻俾佢聽咧，喺翻呢一頁嗰度，我要佢油晒顏色啦，然後咧其中邊啲行數要計啲咩啦，咁我就要話晒俾佢聽咯。所以咧，咁我哋到時講完之後咧，咁佢就識得跟翻你嘅要求咧，咁樣去做㗎啦。嗱，所以咧，我哋要話到俾佢聽個要求咧，其實都有啲難度嘅。我哋都要起碼知道咧嗰個工具叫咩名，係咪先可以話到俾佢聽啊？好啦，咁所以咧，其中一樣嘢啦，大家咧見到呢度咯，係咪有啲 bar 咧就計咗啲 percentage 啦，咩升啊跌啊咁樣嘅？好啦，但係呢條 bar 叫咩名啊？嗱，咁我係咪要叫AI 做啊？就算我唔做啊，我都要話到俾佢聽個名先得嘅。嗱，所以咧而家我哋2026最新咧就係要學識晒咧上面呢一堆咧究竟啲名係咩嚟嘅。咁你叫得出個名咧 ，AI 就做得出㗎啦。OK， 好嗱，所以咧呢一嚿嘢係咩嚟嘅咧？呢個就係條件格式設定咯。OK， 好嗱，咁所以你就話俾阿 AI 聽啦。嗱，欄 E 呢一欄咧，就幫我咧去做一個條件格式設定。咁咧呢度有好多款嘅，咁而呢一個咧我就做咗呢一個資料嘅橫條啦。咁又或者你可能做顏色啦，而咧而家外邊咧其實最受歡迎嘅 interview 考得最多咧就係用呢一個圖示集嘅呢一個加紅綠燈啊、旗仔啊、星星啊、收到幾多格呢一個咧，就而家咧都係比較流行嘅。OK， 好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好多喺公司度見到啊，點解會識加晒啲紅綠燈咁靚嘅咧？就係加咗呢一個落去。咁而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全自動化啦，咁就叫 AI 幫我哋去整㗎啦。
好嗱，咁所以有好多其他㗎，你要畫圖咧就收晒喺呢度啦，接線啦，定係呢啲咩交叉篩選器啦，咁我哋有好多呢啲嘅，咁所以我哋一齊咧就要知道啲名就可以㗎啦。OK， 好嗱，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expectation 呢一 part 咯，咁咧就要話俾佢聽咧，我究竟想佢做啲咩嗱？最後咧仲有一招絕招嘅，如果咧我唔想打咁多嘢嘅話咧，我可以塞個 source 落去嘅呢一個。即係咩咧？如果你係有一份現成嘅嘢嘅話咧，你就咁 upload 嗰份嘢，然後就叫佢跟到一模一樣啦。咁樣咧，佢都會盡力嘅。咁但係咧，比起我哋真係精準地去俾一個指令咧，嗰個準程度又會爭好多嘅。不過起碼咧，佢都識得跟翻，例如啲顏色啊、闊窄啊，咁佢都估到係咩嚟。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咧係用 AI 嘅時候咧，我哋要嘅4大步驟咯喎。好，咁所以咧呢個你落好之後咧就可以咧自然就會做到㗎啦。嗱，所以咧喺一句 prompt 入邊咧，我哋就會俾晒我哋要嘅一啲指令嘅。好啦，而咧呢度咧有一個咧大家有陣時會打咗，但係其實你會發現點解 AI 好似冇乜理嘅嘢係咩咧？其實咧你隔行係冇分別㗎，係啦。你有陣時咧會拍 enter 咧，係咪會褪落一行啊？有陣時打字嗰陣時，咁但係咧 AI prompt 咧其實唔理你嘅，佢咧總之就一個段落咧，佢係讀晒所有嘅指令嘅啫。咁所以咧呢度咁啊，只要咧你有齊晒你要嘅 goal 啦、context 啦、expectation 同埋 source 咧，齊晒呢4大項目咧，咁你嗰個 AI 指令咧就會好精準㗎啦。好，咁啊呢個係啦，就我想講嘅嘢啦。咁但係咧喺完之前咧，我仲想講多一樣嘢啦。咁頭先我就話啦，如果我 gen 完段曲咧，究竟應該貼喺邊咯？嗱，咁咧你翻到屋企咧，你開你個 Excel 嘅時候咧，當然啦就會有上面呢排係咪我哋有呢啲 tab 喺度啊？咁我咧就好中意叫佢做櫃桶嘅，因為呢啲櫃桶咧就裝晒咧你要用嘅工具喺入邊。所以咧我哋要去到高手級咧，就係要知道啦，上面呢排櫃桶咧究竟收咗啲咩工具喺入邊。所以我哋嗰個課程，我哋啲同學仔咧就係溫書嘅時候咧，就係溫上面嗰塊櫃桶啦。究竟咧啲掣收喺邊嘅？譬如我一問啊，紅綠燈喺邊啊？咁紅綠燈咧，我哋嗰啲同學仔就超勁啦，個個咧就常用啦、條件格式化設定啦、圖示集啦，入邊就有紅綠燈噶咯喎。OK，嗱咁我哋一般嚟講咧，就任何你要揾嘅嘢，你喺60秒內揾得到咧，我就已經當係高手級㗎啦。好唔 OK？好嗱，咁所以咧呢一個，咁我哋咧就要去溫習上面呢啲格仔啦。但係咧有一個 tab 咧係隱藏工具嚟嘅，呢個就係呢個開發人員咯。嗱，如果你返到公司咧，見到隔離嗰個同事咧有呢一個 tab 寫住 developer 開發人員嘅話咧，即係話佢用緊我頭先講嗰啲 VBA 曲啦，好唔 OK？咁所以你就會明點解佢成日都咁得閒，但係啲嘢都做晒嘅咧。就係因為佢用緊嗰啲 VBA 曲啦，OK？呢個就係我哋快收工嘅秘技嚟嘅。好嗱，咁啊，所以呢一個咁咪就可以開呢一個 developer 啦。但係呢個掣又點開嘅咧？唔使錢嘅，但係你要知佢收喺邊嘅啫。嗱，佢咧就收咗喺咧 file 啦，然後咧你撳落去咧下邊，你會見到咧就有呢度有其他，入邊就有選項啦。好啦，嗱，選項入邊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度有個叫做自定功能區嘅喎。跟住咧呢個就有開發人員㗎啦。嗱，平時咧你新安裝嘅時候咧，佢冇剔嘅。咁但係咧你而家剔咗，跟住撳 OK 之後咧就有㗎啦。所以咧好多人都以為咧要俾錢買啦，或者要可能啲特別貴嘅版本先有啦。唔係嘅，係所有 Excel 都有嘅。OK， 好啦，咁所以咧，你只要咧咁樣撳咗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 tab 㗎啦。好，咁然後咧，你就可以用翻我頭先講啦，就叫AI Gen 嗰啲曲咧，就可以入去㗎啦。呢度開發人員，跟住 Visual Basic 啦，然後咧冇啊，就咁 copy and paste 貼落去，撳個 run 掣已經做完㗎啦。好唔 OK？好嗱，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現代化啦，有 AI 嘅年代咧，就點解啲嘢就方便咗咁多啦？如果唔係咧，以前唔係冇，但係逐句自己用手打咯。OK， 咁啊都得嘅，但係係咪用嘅時間爭好多啦 ？OK， 咁所以咧呢個咁我哋特別啦，而家新嗰個 AI 咧就又俾我
可能舊年講嘅時候咧又勁咗好多咯喎。咁所以咧舊年嘅時候咧可能啲嘢都冇咁準嘅啲 AI，但係而家咧啲 AI 咧又準咗好多㗎啦，因為佢係不斷學習嘅 AI 都係一路學習緊嘅。OK，咁所以咧呢一個咁咧翻到去咧你又可以咧去試下呢一個啦。咁啊，所以咧亦都 expect 咧有陣時 interview 有機會咧都會問呢一啲問題。咁但係當然呢個會係比較 advanced 嘅一個問題啦。但係如果你知道呢一 part 嘅話咧，咁你又擊敗好多其他嘅競爭對手㗎啦。OK，好嗱，咁所以咧呢個咁就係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 part 嘅資料。咁另外咧最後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哋Excel for Education 就有呢一個課程嘅，就係數據及文書應用證書，就好似我頭先講咧，就會去講晒 Excel、Word、PowerPoint 入邊咧所有 functions 同埋啲 AI 嘅應用嘅。咁啊有持續進修基金嘅，咁所以可以喺完咗個課程你合格嘅話咧，咁啊當然你都係香港嘅居民嘅話咧，咁你就可以 claim 翻80%嘅學費嘅。咁啊所以大概你預備 claim 完之後大概1000蚊鬆啲，咁就學晒所有嘢㗎啦。好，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再睇下我哋個網站啦。咁亦都好多謝今日大家咧聽我呢個講座嘅，thank you。